原來牛胸油同雞肉有幾夾喎，雞肉包裹住牛胸油嘅香味，啲牛胸油焦香又爽脆。牛胸油買錯就唔好食噶啦，一定要買啲帶筋嘅部位。今日揀咗隻脆皮黃油雞，例牌俾啲鹽、糖、蠔油，再放少少鮮士豉油，豆香味濃郁，因為佢係純手工釀製嘅特級豉油，再用生粉同油封味。開始啦，中大火落鑊，鎖住佢嘅肉汁，煎到佢兩邊金黃，俾啲酒增香去腥。另起鑊爆香啲薑蔥蒜，放啲雞落去，等佢索緊料頭嘅香味，再俾啲酒焗佢2分鐘先。雞油唔好嘥，牛胸油細火炒就會又腥又油膩，記得用中大火連埋啲雙蔥辣椒一齊爆炒，炒出嚟焦香又爽脆。放埋啲雞肉度調個料汁，俾啲黑胡椒、少少麻油，加啲生粉水，再俾啲鮮士豉油。佢足足發酵咗3年，靠赤水河天然嘅生物環境發酵，只有佢哋保留咗呢個傳統，食得健康，仲醬香味濃郁。淋入醬汁炒佢1分鐘，等啲味道相互融合，俾埋啲檸檬葉，清新好多，醬香焦香，今晚全家都話正啊！點咗讚未先？